成日都話冇乜所謂啊，攞唔攞到獎，其實真係幾有所謂啊，好開心，亦都幾激動。都差唔多有五十幾年冇呢個獎，呢次係真係好開心，好多謝大家。係記者嘅提問可以開始啦。張哥，呢度中間。中間位置，好開心。我是廣東廣播電視台廣東電影報導的，上星期在廣州跟你做了專訪，是的，得知你拿到這個最佳男配，真的恭喜你了。有沒有什麼話想跟廣東觀眾說，還有拿到最佳男配，你覺得這部電影給了你什麼，下面有什麼目標會達到呢？其實我想我們首先是先多謝所有的朋友啦、觀眾啦，對我的肯定啦，因為白日之下咧，我真係好彩咧，可以拍到一部咁好嘅電影，揾到一個咁好嘅角色俾我做。咁你呢次得到呢個獎咧，當然都要多謝導演啊，同埋台前幕後所有嘅人。我希望將來，因為我一世人只做過電影呢一樣嘢啫。所以我希望將來繼續做，我不會退休的。多謝。沒想過，但是你也有想過拿到獎會怎樣呢？拿不到獎會怎樣呢？是不是怎樣呢？但是老實說，我是也都很恭喜其他幾位，因為其他幾位的戲我都看過了，他們都是做得非常好。咁啊，我亦都曾經希望過個小朋友攞，亦都希望過吳康仁係嘛，佢攞，謝君豪我都中意，所以係個個都想佢哋攞嘅嚇。當然啦，我自己攞咗，私心啲講，我梗係開心啦。如果其他人都攞，我都會開心。慶祝，問下我大人先啦，翻嚟問下我老婆先。啊！頭先我俾咗佢啦嘛，佢唔知有冇俾我啦，睇唔到。加啲家用，佢俾我啊！我諗會啩。我其實我真係噶，當然啦，今日攞咗獎我好開心。我而家係希望嘅就係多啲拍好嘅電影。我希望是香港電影拍多些好的，多些觀眾入場去戲院看戲，我最希望是這麼多東西。是，還有前面的提問。全程都戴住個耳風啊！佢係咪即係有咩原因？驚太嘈定係耳仔唔舒服定係咩原因？哦，佢因為唔好話俾佢聽，佢因為佢年紀大啦嘛，即係有啲即係有隻耳仔係聽得唔係好清楚嚇，咁啊比較越嚟越弱啦，所以要戴住嗰個耳機係所謂借聽嘅助聽器嚟嘅嚇嚇。唔係聽歌嗰啲啊，係助聽啊。助聽係助聽器。嚇，個耳仔有啲問題嘅，所以佢唔戴嗰陣時，我可以鬧佢嘅，佢聽唔到。有冇話？係啦係啦，所以佢唔戴嗰時，我鬧翻佢可以。有冇話佢？你話佢一邊耳仔聽得麻麻地，有冇話即係個聽力係剩翻幾多？佢係有一邊耳仔比較嚴重啲，嗯，比較嚴重啲，另外一邊咧都開始弱噶啦。哦，即係都係弱聽嗰種。佢叫做咩？應該係年紀大比較開始啊！我諗我都就嚟係噶啦。你今晚要跪玻璃啦！今晚唔使攞到獎喎，攞跪玻璃。邊個睇啊？冇人睇噶，不如我拍我個，佢拍佢噶。我哋兩個人睇，邊個人睇？譬如兩公婆咁，幾廿成百五歲人啦，加埋都唔想係嘛？係愛情片嘛，可以。唔係嘅，呢個睇機緣啦，睇機緣啦。啊？會唔會多謝細佬做呢一套戲嘅監製？我聽不到什麼問題。會不會多謝細佬做
呢套電影嘅監製。多謝小寶，因為佢到呢套戲嘅監製。我頭先多謝咗佢啦。好啦，我仲揾到佢添，佢坐咗喺嗰度。佢好興奮喎，佢攞電話影啊都。係咩？佢好興奮係嘛？梗係啦，我係佢大佬嚟噶嘛。會再合作啊，同阿細。睇機緣咯，我諗呢樣嘢唔可以夾硬嚟嘅，係嘛？唔得啊！我係你大佬，點俾我做唔得嘅？啊，睇機緣啦。我都冇傾價錢嘅，冇傾價錢嘅，佢哋俾幾多咪收幾多咯。其實呢部戲其實我係睇咗劇本之後已經係中意嘅啦。睇咗劇本之後，稍微同導演傾咗之後咧，修改少少嚇。其實呢已經係好開心嘅啦。傾唔傾價錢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嗯。感受係點啊？即係拍咗咁多年戲，今次都算係即係提攜年輕嘅導演啊，年輕嘅班底啊。唔好話咩提攜咧，因為我哋真正我哋呢一行咧，絕對需要新一代嘅。我哋咁多年嚟咧，一代一代咁換咗，上一代到而家都成十幾二十年嘅。我哋需要新一代嘅諗法、拍法、做法嚇。咁啊，所以呢次同。之前我拍《讓雲》都係一個新導演，拍呢部《白之下》都係一個新導演。咁啊，佢哋新導演，我哋只不過係可以交流，可以俾我啲將我啲經驗話俾佢聽。我哋以前點點點拍，當然佢哋而家點拍，我都要去，都要去學。除非我唔做呢一行，做呢行我都要跟住嗰個時代去變嘅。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